校長、副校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早晨，我係 2B 班葉希妍。今日又嚟到我哋校園電視台嘅早會。首先俾我哋有一個安靜嘅時間，以祈禱開始今日嘅早會。將時間交俾樂道中學校牧周鳳明傳道小鳳姑娘為我哋祈禱。黃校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早晨！我哋一齊同心嘅祈禱。親愛的主耶穌，感謝你讓到我哋返到嚟樂道中學嘅當中，喺主嘅裏邊，求主你都保守我哋能夠有身體精神靈性都能夠充沛健康嘅。求主你都讓我哋去預備6月嘅學期尾嘅考試，讓到喺當中能夠有好嘅精神狀態，亦都有好嘅集中力。求主亦都俾我哋有管理時間嘅能力，讓到我哋能夠懂得溫習休息嘅時間，甚至我哋都不忘去陪同屋企人去分擔家務，讓到我哋都能夠集中精神嘅去應付我哋嚟緊學期尾嘅考試。知道特別中3嘅同學都要選科，求主你都保守佢哋有好嘅狀態，亦都讓佢哋溫習同埋考試嘅時間能夠懂得判別課題，讓到我哋能夠喺考試嘅時候有好嘅發揮。求主都幫助佢哋能夠揀選一個合適佢哋高中嘅科目，讓到佢哋能夠可以享受佢哋嘅學習，享受佢哋嘅成長。求主你都保守，感謝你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唔該晒小鳳姑娘，今日我哋好開心有林竹敏老師同埋麥國健老師同我哋分享，將時間交俾佢哋。早晨，我係麥 Sir。早晨啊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Lam。咦，麥 Sir 啊，今日呢，我哋已經係最後一次嘅宗教分享咯喎。係啊。你帶咗啲咩俾大家同大家分享啊？咁今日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則喺網絡上面呢非常之 hit 嘅新聞。係咩呢？我哋不如睇咗以下嘅片段先啦。好啊，麥 Sir 早晨啊。咦，你睇住個手機，表情咁嚴肅嘅，發生咗咩事啊？Miss Lam 早晨啊，我頭先呢正在睇緊呢一單關於奧運跳水金牌全紅嬋嘅新聞。我睇完之後呢，我覺得唔係幾開心，因為呢，我覺得一個為國爭光嘅19歲嘅女孩子，竟然咧被一個300人嘅群組咧列為一個頭號攻擊對象，仲喺裡面講咩啊？可以講話隨便鬧我。係啊，我都有睇過嗰啲惡意評論，甚至波及到佢嘅家人，對佢嘅精神造成好大嘅傷害。哇！就算係一個世界頂尖嘅運動員，喺面對呢啲喺背後言語攻擊嘅時候，都係好受傷害，真係好難過啊！不如咧，我哋睇下以下影片嘅內容啦。奧運跳水冠軍全紅嬋涉嫌遭受網上欺凌，佢所屬嘅訓練中心報警。國家體育總局游泳中心表示，一經查實都會嚴肅處理，絕不姑息。因為老師很多人都說我特別胖、特別重，我希望不要再罵我了，然後不要罵我家裡人，還不要罵我朋友。19歲嘅全紅嬋上個月接受訪問嘅時候透露，佢同親友都曾經遭到網民攻擊。而內地網上近日流傳一個擁有近300人嘅跳水交流群組，將全紅嬋列為頭號攻擊對象，甚至強調可以隨便咁鬧全紅嬋。據報有跳水界人士亦都喺群組入邊。嚟到星期三，廣東省體育局二沙體育訓練中心話，已經就全紅嬋被網上欺凌一事報警，表示對全紅嬋喺成長過程中承受咗唔應該有嘅輿論壓力同精神傷害，表示嚴重關切。認為惡意中傷侮辱運動員同佢嘅家屬，傳播虛假信息嘅行為已經超過法律同道德底線，唔單止嚴重干擾運動員嘅正常訓練同生活，更加破壞咗體育生態。又呼籲體育愛好者唔好參與傳播不實信息，亦都唔好惡意評論運動員嘅身體、家庭同個人生活。
國家體育總局游泳中心亦都發聲明，支持透過法律手段維護運動員合法權益，話無論涉及任何人，一經查實都會嚴肅處理，絕不姑息。而中心將會進一步加強運動員嘅權益保障，完善運動員身心關懷保障體系。無線電視記者曹嘉穎報導。睇完呢段影片，都令我諗起我哋嘅校園生活啊。雖然我哋就冇幾十萬嘅網絡粉絲，但係喺一啲社交平台嘅群組裏邊，或者係一啲匿名嘅討論區，甚至喺啲轉角啊、走廊啊，都係咧有時會竊竊私語，有時候都會出現呢啲隨便鬧嘅現象㗎。有啲人覺得，我講下笑啫嘛，或者大家都講啦，我講有咩咁出奇啫？但係佢哋冇諗過，佢哋咧講呢啲嘢嘅時候，對當事人嚟講係一個好沉重嘅打擊嚟㗎。係啊，咁咧就好似我哋今日要講嘅主題一樣，就係要有尊重同埋同理心。同理心咧唔同同情㗎喎，而係咧我哋嘗試去代入對方嘅處境，去諗一下佢嘅情況係應該會係點。我哋諗一諗啊，如果你係傳統線，你每日咁辛苦喺度訓練，但係咧就要面對呢啲冇底線嘅輿論壓力，你又會有咩感覺啊？喺學校裏面，當我哋想去評價某一位同學嘅成績、佢嘅外形或者佢嘅屋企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有冇用同理心去諗一諗對方嘅感受呢？冇錯，仲有尊重啊！尊重嘅基礎就係認同每一個人都係有尊嚴㗎。影片中提到呢一啲嘅網民甚至評論運動員嘅家庭同埋佢嘅私生活，哇！呢啲咧已經完全超越咗法律同埋道德嘅底線。喺學校裏面，尊重意味住，即係我哋縱然我哋唔中意某一啲人，我哋咧亦都唔應該去踐踏佢嘅尊嚴，更加唔可以參與任何形式嘅霸凌，因為我哋係尊重每一個人都係上帝嘅獨特創造。聖經教導我哋，各人不要單顧自己的事，也要顧別人的事。呢一個就係實踐同理心嘅第一步。當我哋喺學校裏面，我哋見到有人俾人排擠，或者喺群組嘅裏面有人被惡意攻擊嘅時候，我哋會選擇成為傳播者，抑或係止息者呢？其實聖經亦都有教我哋嘅喎。聖經咁講，所以無論何事，你們願意人怎樣待你們，你們也要怎樣待人。呢個係馬太福音7章12節嘅經文。同學仔啊，實踐尊重同埋同理心，其實可以好簡單㗎。當你要發出一個訊息之前，你停3秒啊，問下自己：一，呢啲說話係唔係真㗎？二，呢一啲說話有冇建設性？三，如果呢啲說話係同我講嘅，我受唔受得住呢？冇錯啊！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責任去守護學校嘅氣氛，唔好俾呢啲惡意不斷蔓延。最後，俾我哋用2節嘅經文嚟到提醒大家，語言嘅力量係有幾大。經文係記載喺箴言15章4節，聖經咁講：溫良的舌是生命樹，邪惡的舌使人心碎。另外一處嘅經文呢，就係哥羅西書4章6節。你們的言語要常常帶住和氣，好像用鹽調和，就可知道該怎樣回答各人。不如咁啊，我哋大家今日就一齊做一個行動啦。你回想一下，你有冇曾經傷害過人，講一啲唔合宜嘅說話？咁你鼓起勇氣同佢哋道歉啊！希望各位咧都能夠本住尊重同埋同理心咧，一齊去建設我哋和諧嘅校園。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好多謝2位老師嘅分享，今日嘅早會就嚟到呢度結束啦，將時間交翻俾各班嘅班主任，拜拜。